點啊？尾場咯喎，想點玩先？哇！今晚真係好犀利啊！我直情咧聽唔到啊，我淨係聽到你哋嗌咋。我個耳機係淨係收到你哋嘅叫聲咯。
可唔可以俾我再享受多一下喺我唔唱歌嘅時候？好犀利，好犀利！尋日咧，有人同我講咧話，佢嚟睇我演唱會咧，覺得好開心啊！因為咧，望下四周圍咧，前後左右咧，全部咧都着得好靚，全部咧都係一啲好有品味嘅人嚟嘅。唔知你哋今晚覺唔覺得？我都幾覺㗎，即係聽得何韻詩呢啲咁另類嘅人，應該本身都即係有翻啲嘢嘅，係咪先？好，咁啊，今晚咧，我問定咗啦，即係我問咗唱到幾多點咧，要罰幾多錢？咁我就自問一個窮歌女，我其實就即係都唔係好多錢嘅，咁但係計下啲歌酬咧，都應該夠唱到12點到嘅。咁若然再過咗12點咧，咁就大家夾啦，好唔好？OK 係嘛？